大家好，我係摺紙，hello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新買嘅國產積木嘅車啦。呢個品牌好似叫森寶啦。咁咧，但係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個避震咧，即係呢個彈弓嘅嗰個位咧，有分軟硬嘅。咁我裝反咗，咁啊原本咧就應該前面硬啲，後面軟啲嘅。咁我裝反咗啦，變咗做後面硬啲，前面軟啲。咁所以搞到個底盤咧就有少少傾斜向前嘅，係啦。咁後面有少少翹起嚟咁樣啦。咁就簡單介紹下先啦。佢有嘅功能咧就係可以掹咗呢個插銷，然後咧佢有呢個主控同埋摩打嘅快裝快拆嘅，即係好方便就可以拆到出嚟意思啦。就係呢度咁樣裝咗伺服摩打，一個 M 摩打咁樣嘅。有電池咧就可以好輕鬆咁開出嚟啦，呢個位又俾你叉電啊，又或者係咯，擺個電池盒入去咁樣啦。之後我哋連線先，用呢個嘅，即係我用嘅就係 CADA 嘅嗰個係咪叫卡達咁樣嗰個牌子嘅電池盒啦。咁又連咗線先。你可以見到都算靈敏嘅，係啦。然後個避震嘅軟硬都呢度就硬少少啦，呢度軟少少，有少少墮落去。咁咧有好多佢應該呢個就係發動機啦，呢個就聯動唔到嘅呢個發動機。咁佢就呢塊零件應該係獨立開模嘅，咁然後呢塊擋板、遮泥板都係啦，後面有個胎啦，呢度啦，係幫助佢有更加好嘅抓地嘅能力，咁就可以有更加重嘅力啦，拖住架車嚟行咁樣，即係壓低佢。不過呢個重量就不足以壓低佢啦，因為我裝嘅係硬避震嚟嘅，我裝錯咗啦，就係。咁而家咧套翻個殼上去做到嘅。方向盤呢度睇唔睇到？呢個係方向盤。由於佢為咗我估係應該為咗美觀啦，咁咧，所以咧佢就應該冇做到大量嘅零件分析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搞到咧啲零件揾起嚟咧就好似大海撈針咁，好難先揾到啲零件。呢個就係個缺點啦。因為啲國產嗰啲成日都為咗啲美觀啊，所以就遺棄咗呢種積木嘅傳統。咁就係眼見咁多嘅功能啦。咁然後有啲小細節就係啲風扇啦，咁然後有啲滅火筒啦，咁然後燈啊，呢個護欄咁樣嗰啲都冇留低嘅，係啦。今日嘅重頭戲啦，就係睇唔睇到嗰塊木板？我哋今日要做嘅就係測試佢可以去到幾高嘅傾斜度。咁咧，首先我哋而家晾住佢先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嘅度數咧，而家擺到定點度啦。而家度數係10度至15度到啦。連咗線啦，咁而家試下先。上到。咁呢個就冇問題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晾高少少，大約40度左右，40度係啦。咁之後咧，40度我哋睇下點先。40度咧，佢已經上唔到啦。就算我哋撳低個底盤，勉強啦。咁我哋再試下低啲，睇下佢。30度係啦，然後咧我哋OK，呢個都係上唔到嘅。咁之後再低少少，呢個大約係好少啫喎，多啲，大約20度到啦，呢個20度到嘅。咁我哋而家
睇下佢20度會上唔上到先。20度輕鬆上到，咁我哋推上少少，推上少少，大約25度左右。係啦，25度左右，可能影唔清啊。係25度到。咁之後咧，而家因為落咗啦，而家佢係嗱可以睇到25度係勉強上到嘅，25度勉強上到嘅。可能測試結果同裝翻個避震嘅軟硬都唔同啦。咁因為我都講過啦，前面係我個軟硬度咧，嗰個避震軟硬度我係裝反咗嘅，前後裝反咗啦，所以就造成咗而家咁嘅現象。咁可能佢真實嘅攀爬力咧就唔淨止係咁嘅。咁我揾日會再改裝翻佢，然後再拍多一次片，話俾大家聽個詳細內容係點。好啦，咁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再見。